多謝大家，即係一路以嚟去幫手啦嚇，即係無論係響我哋嘅中心啦，或者其實響自己嘅組織啦，都發揮緊即係呢個自助互助嘅精神，一路去幫助呢個社區，去等多啲其實嘅長期病患者可以容易啲去接受服務，去翻自己個生活嗰度嘅，其實係嚇，有病唔代表係我哋要犧牲自己中意嘅事情，反而我哋其實係可以繼續享受自己嘅生活，咁呢個就係我哋做呢個服務嘅一個好重要嘅目的咁樣。我係康山嘅義工，Daisy。咁我點樣認識 CLN 呢？就緣起咧，就係我先生2003年佢患咗糖尿病，咁就經東區醫院嘅介紹咧，就去咗 CLN 嗰度就上堂，學習點樣病人自強計劃，點樣控制自己啲糖尿。我當時就去康山中心嗰度報名嗰時咧，我就問阿蘇姑娘啦，因為蘇姑娘咧負責嘅，咁佢話好啊，你同我一齊上啦，以家屬身份，咁亦都可以照顧佢嘅飲食，咁我同我先生一齊就上咗堂啦。蘇姑娘教得好好，佢又好用心，準備嘅嘢好充足。咁啊，大家都好乖嘅，啲同學堂都上嘅。咁上就阿蘇姑娘咧，佢就問我：咁你不如嚟幫我哋手做義工啦？你又住喺都係鰂魚涌區咁。咁我話我咩都唔識，因為我幾廿年咧都係做家庭主婦，我驚唔識做。佢話唔緊要啊，你嚟我哋會教你嘅。先我就學聽電話，咁佢好好啊，連聽電話之前嘅開場白都教埋我嘅。我覺得一個社工佢係唔係淨係為咗份職業去做，佢真係用個心去做，好為啲病人嘅。咁所以咧，我一路都喺嗰度做，一路咁由聽電話開始咧，變咗唔同嘅崗位我都做過，郵遞啊，就上門理髮啊，電話關懷啊，即係好似頭先流體畫啊、和諧粉彩啊嗰啲，我都係做過義工，係教啲病人嘅。咁唔經唔覺我就喺度做咗，我2003年嗰時去做嘅，做到都係做到而家啦，都係一路跟住佢哋學習。咁我係 Joyce 啊，係阿 Daisy 嘅大女嚟嘅。咁都好感恩可以有機會認識到復康會社區復康網絡。咁因為其實我爹哋咧，頭先我媽媽有提到，咁佢係一個用家啦，係啦，因為佢係一個病友。咁而Daisy 本身就係一個照顧者啦，而所以變咗俾復康會俾我哋嘅感覺咧，就係都可以唔誇張咁講係伴隨我哋成長嘅，因為自從爸爸成為咗病友之後到而家，咁都好一啲年月啦。咁其實好感恩呢，因為喺佢同埋媽媽嘅參與，你哋好多提供嘅課程啊或者活動嗰度呢，係令到佢最初係對疾病嗰個認識啦，由本身可能比較擔心，有啲顧慮啊嗰啲咧，咁係長知識咗好多，有一啲嘅運動啊或者活動咧，都好適合咧係我爸爸呢一類嘅狀況去參與嘅。咁同埋嗰個你哋俾佢嘅鼓勵，同埋同嗰啲病友之間嘅互動咧，令到佢嗰種滿足感或者成就感咧，就唔會話因為已經退休咯喎，咁即係嗰種嘅寄託啊，各樣就即係好smooth 啦，好順利咁樣咧，就適應咗過嚟，係啦，咁仲話我哋要去得閒訂飛鏢啊，就算入咗醫院都仲掛住約咗個病友去訂飛鏢咁又去玩芬蘭木柱啊，咁嗰啲係啦，咁所以呢一啲咧都係好多謝，即係有提供咁多呢啲嘅資源咧，係俾唔同嘅，我相信唔同嘅科都有嘅，咁但係我哋即係好切身就感受到咯。大家好，我係衛進會嘅袁少林，咁亦都係香港病人組織聯盟嘅袁少林。今日我以衛進會嘅
工作人員嘅身份同大家分享。咁依家就係今年係社區復康網絡30週年嘅大日子。咁同時亦都係我同社區復康網絡接觸接受服務合作嘅，亦都係同樣嘅30年。咁回想1994年啦，我腦部嚴重受損，咁瞓喺床又起唔得身，又喐唔到左邊，又講唔到嘢，啲字又唔記得晒點寫，又流口水，隻耳又聽唔到嘢，嗰時配助聽器都配唔到，咁等等咧就我一日對住4幅牆，都唔知點樣打法。不過我未喊過嘅。我有個朋友老友記嚟嘅，咁佢喺我出事前幾個月都中咗風，咁佢嚟探我同埋佢太太，咁見到我咁咧就佢一班好意啦，亦都對我想我唔好咁悶啦，又介紹惠進會同埋社區復康網絡。咁我喺佢鼓勵之下，其實佢細佬要扶住我，佢先出到街。咁嚟到橫頭磡中心，橫頭磡中心我一入門口嘅感覺啦，其實我驚人哋唔受我玩嘅。咁當時自己好冇信心啦，咁又唔係好講到嘢。出嚟咧接待我嘅，除咗惠進會當時嘅主席之外啦，阿梁生，另外咧就有一位社工嘅周慧平姑娘。咁當然啦，俾我感覺我就覺得好溫馨啦。咁一跳到之後我開個會議啦，惠進會嘅創辦人喺度開執委會嘅會議，咁又殺出一位仁兄啦，伍杏修先生啊，修哥，你好啊，我係阿修，我有咩可以幫到你哋隨便出聲咁又係另一個溫馨嘅感覺。一睇都好有實力嘅人㗎啦，財務管理啦、自我管理啦、法律知識啦、生命教育啦、電腦嘅課程啦、醫房嘅技巧啦、家訪嘅技巧啦，等等講都講唔晒咁多。CLN 搞嘅無障礙積極路上提供廠啦，係非常之出色嘅。後來就無障礙城市定向啦、慈善賽啦，互助大使嘉許計劃啦，等等嘅。喺裏邊互助大使嘉許計劃，亦都確實帶出咗一個互助嘅概念，深入人心嘅。我哋每一次都動員到好多嘅。甚至過百個會員出席，一邊真嘅朋友一隻手，可以企幾個鐘頭去幫手賣旗，呢個唔係互助嘅功能係乜嘢咧？